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哋就帶大家去食11蚊嘅拉麵。咁見到背景咧，就知道我哋當 TTC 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要去單餐咧食一間11蚊嘅拉麵啊。究竟點解呢間鋪頭會11蚊咧？係因為佢做緊 promotion 咧，慶祝佢哋鋪頭咧11週年啊！呢個優惠咧只限一天啊，咁所以呢條片出嘅時候咧，大家就已經冇得食噶啦。咁然後呢一間拉麵鋪啦，我問過有食過佢嘅同事啦，佢話呢個味道咧就好鹹啦，好日本地道嘅味道嚟嘅。咁對於我哋呢啲中意食呢個日本拉麵嘅人嚟講咧，應該咧係可以接受到呢個味道。所以咧今日咧，我對呢間鋪頭咧都有好高嘅期望嘅。11蚊嘅拉麵，仲要喺單攤。咁問題就係唔知要等幾耐啊！因為今日仲要係禮拜六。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講，究竟咧我哋可能要等幾耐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家好，我哋咧已經嚟到呢個拉麵鋪門口啊！見唔見到大家呢度11蚊遮住？今日只限今天，我哋咧就成功已經攞咗飛啦。咁咧佢呢度咧係咁我哋咧已經成功嘟咗 QR code 攞咗飛，啱啱咧就係等12位嘅，咁等咗陣之後咧，而家就係變咗9位啦，咁但係之後就冇人出嚟啦。等9位咧，我相信咧都要等大概1個鐘到嘅。咁但係呢個好處咧就係咧，你嘟完飛之後咧可以周圍行啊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去其他地方行下，等咧差唔多到嘅時候咧，先再翻嚟啦。Meanwhile，趁我哋得閒咧，咁我哋就嚟咗呢間燒黑堂啊飲嘢。而家就有6個位，咁啊應該就唔使等1個鐘喎。大家拎完嘢飲咧，翻去咧，應該就差唔多可以入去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大家好，我哋咧已經翻到嚟呢個拉麵一生門口啊。咁我哋啱啱咧收到佢嗰個系統嘅 call 啦，然之後咧就入咗去。一入到去佢就話我哋遲咗10分鐘，咁但係我哋其實喺門口咧都企咗差唔多6-7分鐘，所以咧係完全唔知佢哋發生咩事。咁啊而家唯有咧就再等佢哋安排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咧我哋咧就已經叫咗3個拉麵，一個咧黑蒜油拉麵，一個咧就係魚介拉麵，另一個咧就係白芝麻辣油拉麵啊。咁咧我哋咧其實啊就有機會咧叫多過3個嘅，即係咧我哋諗住咧叫5個，不過咧唔知佢有冇咁嘅限制。至少咧我哋而家呢刻咧未見到佢有寫話每個人只可以叫1碗啦。我哋睇下佢就好唔好食，同埋大唔大碗，然之後咧再決定咧會唔會再叫其他嘢啦。咗一包好似百力滋咁嘅動物月塊餅，同呢一個辣條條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已經嚟到咗啦。大概上拉麵咧，都只係用咗6-7分鐘咁樣啦。食拉麵梗係試一試個湯底先啦。咁呢個所謂嘅魚介醬油咧，我覺得就唔係好重魚介味咯。我試埋老婆嗰個辣白芝麻湯先，老婆好味啲喎，我覺得。再試一試黑蒜油嘅湯底啊！黑蒜油湯底咧就好明顯食得出好香嘅黑蒜油味，好濃味，重口味嘅。咁咧呢3個入邊咧，我覺得我嗰個咧最普通嘅。咁呢度個麵咧，3個麵咧都係幼曲麵嚟嘅，咁硬度 OK 嘅。咁但係咧食落去嘅時候咧，佢係有少少鹼水味，同埋咧佢都唔算太掛湯，同埋佢唔係每一碗麵咧都係可以俾你揀唔同嘅粗度啊、硬度咁樣，咁就舒適少少。咁配菜咧，佢係有一隻唔係溏心蛋嘅溏心蛋啦，個蛋黃已經係熟晒咁滯噶啦，2片叉燒啦，然之後有啲筍啦，咁試一試個熟咗個蛋啦。溏心蛋咧就冇乜特別咯，鹹鹹地咁樣，又唔係特別甜，又唔係特別濃味。個叉燒咧就比平時我哋見到嗰啲日本叉燒咧個邊係黑啲嘅，我相信咧應該係佢醃得耐啲。佢個叉燒咧係好鹹嘅，咁同埋咧都係好肥嘅，即係佢嗰個部位本身就係比較偏肥少少。咁個筍咧都係爽口嘅 ，OK 嘅，份量咧唔算多啊。我相信咧我係可以食2碗嘅。食到一半咧，呢個湯底咧，我呢個湯底咧開始鹹，但係佢唔係嗰種有深層次嘅鹹，即係死鹹可以咁講。咁老婆嗰碗咧，我會食到咧佢係有啲深層次嘅鹹，佢有辣辣地啦、香啦、芝麻油嘅味道啦，再加鹹味，咁係好食好多。搭配你個辣唔係好辣，鴨仔10小辣都冇啊！咁至少咧，我呢個麵咧就係一個敗筆啦。咁而家再食翻個黑蒜油咧。佢都係一開始個蒜油嘅香，但係佢湯底咧，去到後邊咧都係叫做死鹹。我都中意老婆嗰個白芝麻辣湯底多啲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我哋咧最後咧就決定再叫多個辣白芝麻俾表姐食。我哋之後咧就會試埋呢度咧比較出名嘅辣味噌湯底。咁但係咧呢
個11蚊嘅 menu 入邊咧，辣味噌湯底咧就冇肉嘅，就係一個蔬菜版嘅。咁我哋試一試咧，會唔會好食過其他湯底啦？張可你飲唔飲個湯？因為真係唔係好味咯個湯，呢個湯真係純粹嘅冇層次嘅鹹啊！我入邊好多我啲魚殼啊之類嗰啲。佢比例好少，大概係5% 嘅魚味，95% 嘅鹹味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咁我咧呢個辣味噌咧就已經開始上咗嚟啦。咁咧上面因為佢入邊有啲辣味噌嘅，咁我就攪勻佢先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我怕試唔出味道啊。咁咧佢呢個咧就冇嗰個咁鹹，而且個層次咧豐富少少。咁我就會中意呢一個辣味噌多啲。我都係中意我本身嗰個種。佢嗰扎嘢我本身以為係味噌，但係咧素肉碎啊，係素肉碎嚟，咁所以咧佢你唔可以話佢完全冇鹹，係啦，佢係有素肉碎嘅。但係就冇蛋冇紫菜喎。冇蛋冇紫菜咯。咁咧，但係如果你話個正價食咧20幾蚊咧，我就真係唔會食咯。咁如果係論好食程度咧，可能都係嗰個辣白芝麻會好食少少。咁但係咧，始終呢個咧都比我第一開始嗰碗咧好食太多。佢哋咧有啲評價話係好濃稠咧，我係完全濃稠同埋鹹係兩回事嚟嘅。佢呢度個湯咧係鹹，但唔夠濃。雖然就話呢個湯咧，我啱啱第一個湯飲咁單調同咁鹹啦，我都係冇可能咧，好似香港同日本嘅拉麵咁樣咧，將佢飲晒所有湯。但係最主要咧，佢呢個鹹咧唔係一個好好味嘅鹹咯。咁舉一個例子咧，就係香港嘅大丸拉麵咧，其實都係鹹，但係鹹得嚟係鮮嘅。咁但係呢度鹹得嚟咧，佢係冇乜其他特別嘅味道咧，就令到我冇乜動力可以繼續飲落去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大家好，我哋咧已經食完出翻嚟啦。總共食咗5碗麵，係埋單60幾蚊。埋單喺度63.2毫半嘅，即係因為咧我哋俾咗15% 嘅 service fee 嘅，咁呢度嘅服務咧其實都 OK，咁所以15%咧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，咁但係已經唔需要俾呢個稅咧，其實就已經相對上抵咗好多啦。講翻去呢度嘅拉麵品質啦，咁呢度嘅拉麵品質咧其實仲有好大嘅進步空間嘅，對比喺香港同埋日本嘅拉麵嚟講，主要咧佢每一個湯底咧冇佢哋自己獨特嘅味道，同埋個層次感咧唔足夠。即係譬如辣味噌湯底咧，咁其實咧辣味同味噌味咧，其實咧可能各佔10幾% 咁樣啦。咁其他嗰啲味道咧，全部都係鹹味嚟嘅。咁咧就顯得每碗拉麵咧都會有一個死鹹嘅感覺。但係佢嘅鹹唔係 MSG 嘅鹹，因為唔厚乾。鹽咧就其實咧，我覺得就仲衰嘅 MSG 嘅。對於我嚟講嚇，我係 prefer 你係寧願落 MSG 咧，都唔好落咁多鹽嘅，因為鹽係明顯係對身體有害。MSG 咧仲係研究中啊。份量方面咧，呢一度嘅拉麵係比較細碗少少嘅，而且佢係冇得加剔肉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唔夠飽嘅話，你係要額外再叫多一碗麵去食咯。若果佢唔係11蚊嘅話咧，相信咧我哋係唔會嚟食嘅，因為咧佢正價好似20幾蚊一碗麵，但係又食唔飽啦。2個人咧應該要叫3碗麵咧先食得飽，咁所以咧計埋條數咧就好襟計啦。鋪頭佢頭5名人氣嘅拉麵咧，今日11蚊拉麵入邊咧就得2款味係喺個榜入邊嘅啫，就係排第2名嘅黑蒜油同埋排第4名嘅辣素食，其餘嗰3個人氣榜咧就喺11蚊拉麵就冇得試，咁所以其實都試唔到佢嘅真實最多人食嘅嗰幾款口味咯。我會話淨係嗰個份量就足以令我卻步啊，係啦。係服務好，佢成日都走嚟問我哋好唔好食啊？啲水夠唔夠飲啊？幫你添水啊咁樣樣。但係啊，最重要一間鋪頭啊，係都係味道，係味道噶嘛。我哋香港人食咩？食味道。至少我係啦。咁我哋遲啲咧睇下有冇其他地方嘅拉麵好特價咧，就再去試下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Just this